都是你哋錯，俾個榴蓮我。嗱，如果俾粒新嘅榴蓮啊，拍你上鏡啊！嚟開啊！好，哇！你睇靚唔靚？靚爆鏡，超靚！呢個貓山王好靚，你睇肥啲啲，豬圓肉潤啊！幾靚仔，好多謝多謝啊！做客仔唔使俾我睇得㗎啦，我都信你㗎啦。好，嚟非常之靚，黑金㗎真好，開啊！太平紳士啊，好嚟，大慈善家，係啊，大慈善家，好緣分，係咁好啊！哦，但係真係緣分啊！呢嘢真係緣分，係啊，真係緣分。好嚟，嗱呢個就唔苦嘅，哇幾好，好剛身，唔錯，係啊，好，冇問題，有時都得嘅，可以，開咗先啦，可以，嗱靚靚啊，皮薄肉多啊！哎，公包放心，一、二、三，你可以冚啊！四，幾好啊，皮薄肉多，係啊。幾錢啊？啊，550。好。係。係啊。係。我走嘅。冇問題。啊，可以。有導航水，你唔要換另一隻俾你啊？冇問題，唔使好。嗱，有少少導航水係可以。因為我哋啱拆箱啊，就會有少係啊。星期六佢冇飛機啊，所以賣得晒嘅咩？前一日嗰啲。星期五我日日清㗎，今日應該3點賣晒啊。係啊，賣晒收工㗎啦。賣晒。係啊，日日清咗佢咯。我試過一日8點半。咩嚟嘅咧？即係啊，核嚟嘅，特核係貓核，多肉就會貓核。係。啊，唔係老樹，唔係老身老樹。係啊，冇錯。嗱，正常嘅 XO 係白色㗎，你睇佢咩顏色？金黃色嘅，你睇。啊，冇啦，最後一隻啦，俾佢買咗啦。啊，包10日貨出。有貓山王，好正嘅，可以，冇問題冇問題。好。啊。佢隻隻都係咁樣嘅，馬拉榴蓮隻隻都係咁嘅，佢唔係硬身嘅，係腍身嘅。XO 冇晒啊，有貓山王啦。好。2月底嘅時間走啊？可能2月20號到啦，係啊，跟住係啊，係啦，冇錯。所以喺出邊唔好俾人呃啊！如果我冇榴蓮賣嘅話，啊，見到柴色掉頭好走啊！好嚟。哇！你睇黑金嘅呢啲叫黑金貓山王，暗啞色由頭到尾起晒糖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嚟要影張相先係咪？嚟影我先。好。啊，靚靚嘅呢啲，好小心啊！哇！好肥仔啊，滿滿缽滿啊！係，要唔要食嗰個盒煙咗佢先？
可以可以你做先。可以即開即食都得。呀，幾靚！哦，黑切，好靚。嗰隻都甜嘅，攞三毫。嗯，係。哦，嗰啲係屬於 B 級咯。呢啲係啊 ，B 貓啊，有啲 C 貓。網上有啲好多都係侵侵嘅。老闆再俾多個包裝。可以，都係差唔多咁樣係咪？好，轉頭再加。好，呢個喺度食，好冇？好嚟開啊！好靚，稀薄肉多，開咗你就知噶啦，超級薄你睇啊！哇，非常可以啊！嚟，超級薄啊！唔得，開到盒呢個風。哇，幾好肉，細隻隻嘅喎，好着數。啊？可以，起晒糖你睇。3，起晒糖你睇幾靚，黑金乾包巢皮老樹5啊，嚟開，屯門揸車過嚟啊，多謝啊，好，有冇人睇住架車喎？一下抄嘅咯喎，冇話好誇張㗎呢度，係好跑住去抄嘅，好 ，OK， 唔快，好快嘅。希望啊，放心放心。呢個黑刺好靚啊，好剛身，黑刺嚟嘅。啊係啊，會咁樣嘅。擺一個盒可以啊？可以，好。你睇 BB 仔嘅細隻都好好用。呢個4磅幾度？啱唔啱試試啊？呢個。細嘅好多肉㗎，啊，唔係呢個貓生喎，不要小看它哦，超級多肉，6盤肉，我包你吃不完，你看超級多肉，1盤、2盤、3盤。可以抌嗰度得噶啦，係食晒啊！哇，犀利！好，5盤、6盤，你看爆滿了，小粒哦，你看啊，那籽很小粒，肉很多，嚟開啊！靚到爆炸，嚟夠，係黑刺係橙啲，橙色唔同品種嚟嘅，係啊，但係黑刺嘅核就大啦，夠黃噶咯，係好。核大，我送多房俾你。啊，係，好。唔係，因為依家好多唔係我果園，就冇得嚟㗎。嚇？唔明。去到3月尾就開始嚟㗎啦。嗱 ，OK， 呢個全部細核啦，嗱，全部細核，可以啊。要唔喺度食一嚿？你驗咗貨先。啊，細核嘅，啊。嗱，全部細核，嗱俾你睇，全部細核咧。哦。嚟，因為佢細粒啲嘛。咁已經冇辦法，又要細份又要，咁係細嚿啲嘅。係，唔係佢呢粒都細啲嘅。
OK， 哇！嗱，真係嘅，粒粒都細核，你又開心啦，粒粒都細核。BB 仔都好好肉嘅，哇，靚靚，好，一房兩房三房四房五房，冇問題。我哋攞定機檢查咗成年㗎啦，今日嚟。好，可以。呢個唔會太苦啊，甜嘅。呢啲又啱你啊，細核啊，可以。呢個好個，呢個要食先知。嚟，睇下先，我俾嚿細盒嗰度。攞啲嚟試下你啊。好。呢個好多。嚟，呢個最苦啊，最苦呢嚿細嘅。最苦呢嚿。係啊，其他就唔苦嘅。係啊。最細呢嚿，其他唔苦嘅。嗯。睇下阿老細講，呢個好啲。呢個好多係嘛？得。嗱，呢個比較另外一嚿，送多嚿細啊。咁呢個係甜定？甜嘅，甜嘅，唔係，擺定定俾你。好，深圳過嚟。好啊，冇問題。真誠啊，哦，好遠啊，都遠啊。哇，多謝多謝啊！咁我都不枉揀啲好嘢俾你啊。好，係皮超級薄，你睇，好薄嗱，薄就會比較腍身啲啊，但係正常嘅。係。風身係咪啊？依家唔敢講高包咯。呢個係咪你個？係啊，因為係啊，風身好處啊。冇錯嗱，皮薄就今日都會 OK 嘅，腍身啲。佢皮薄就會腍身啲，你睇腍身啲係啊，有少少倒汗水啫，OK 唔錯。呢個係咪利是嚟㗎？季尾咯，季尾啦。去到嗱，榴蓮依家食到2月尾，我就收爐翻馬拉。之後就等到3月尾再翻嚟開，3月尾就我自己果園仲有一段。之前嚟過，係，但係咧，唔係好實到。哦，嗰間啊，另外一間。哦，希望新記令你重回翻信心食到開開心心啊！係啊 ，OK 嘅，唔錯，哇，好起晒糖。雖然係季尾，榴蓮冇咁靚，但係都保持到咁高質素係好難得。你睇黑金㗎，食乜心啊？但係因為好老樹啊，點都有少少苦味啊，少少啊。好。唔會太苦，但係有苦味啦。不過你食開就唔驚嘅。超級啊！呢個就咁講啦，乾包插鼻啦，係啊。咪黑刺就係咁樣嘅，貓山王就唔會俾腍身啲。同埋佢皮咁薄肉咁多，就一定係腍身啲，都好乾身嘅 ，OK。開晒先，食唔晒你先拎走，但係要食就一定要食咗黑刺先啊！嚟3房啦，幾好啊，唔錯，好濃味啊！戴住口罩啊，都聞到有濃味係嘛？幾靚，好。插啲旗仔落去。